連前慢慢出嚟啦，到一半啊，連前埋出嚟。呢度咧就係大路邊入嚟大耳機，佢咧見得好頂癮嘅，佔地100方，入到咧係咪幾有年代感啊？燈光嘛嗱，有窿有縫啊，窿縫青春啊，大天街啦，個點樣奇怪啊？呢個位置大家知用咩啊？用啲波姜啊波嘢嘅，肥啲都入唔到啦，窄啲入去，太妹佬都係用啲波嘢。頂唔頂癮呢？嗱，呢度咧就天街魚翅，我哋嘅下徑。我諗緊呢個位置用嚟做咩？雜物間嘛，但係有門嘅喎。呢度咧就我哋廚房啦。個呢度採光透光喺呢度，要執個廚房先好用。以前嘅格局咧就係咁，都好舒服嘅。聽下呢個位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會攤一樓。冇長輩房，呢間長輩房，長輩房至於仲係套間房，頂癮嘛？個透光可以，呢啲玻璃碗嘅光透啲係可以嘅，大嗰啲玻璃窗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飯廳，個點解佢唔喺呢度打通佢做飯廳呢？打通佢送菜呢度咪得咯，係嘛？上嚟2樓睇房間未？喺窗度都係暗，以前啲玻璃係暗玻璃嚟嘅。呢間房，呢間夜總會房有吧台嘅，即係咪以前啲人中意兩公餐啲喺度飲酒啊、傾偈、談情嗰啲。陽台喺度出嚟，嗱呢度就主人房，套房嚟嘅，就咁大㗎啦，一眼睇晒。個呢度出嚟就有一個公共陽台。就係有個吧台，而家啲人興唔興咁嘅吧台啲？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房，呢間套間房嚟啊，同大家講點樣做套間房。出到嚟之後有個廁所喺度，呢個廁所咧係後機加嘅。如果打開房咧就唔可能沖涼，咁啊到時候沖下咁吹晒走，係咪先啊？走，先你隨便睇睇房間。全部櫃都做晒㗎啦，好通透喎，真係好通透喎！呢層係2間房，個呢度一間，同啱啱嘅格局差唔多多少㗎啦。個呢度亦都一間，呢係大房，出條大陽台。個呢度咧就有一個大陽台，上去上邊仲有一個陽台，就唔怕上去啦。論夠正面8連粒就呢件啦。